中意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廣播道嘅日龍，介紹呢間地下花園嘅特色單位俾大家，我哋一齊望下。呢度係日龍3座，一個地下花園單位。呢度樓底超高，同埋業主裝修過晒嘅，翻新過晒啦。咁呢邊向南嘅有個大花園，個景都地下都有景嘅。我哋望咗呢邊先，呢個睡房啦，呢個係主人房、主人廁，有窗，呢度有個衣帽間嘅。另外呢邊都係有2間房，呢一個係個客廁啦，所以呢度係有3個廁所啦。呢間就最細啦，呢間房可以出去後邊個平台嘅，呢個都係個套房嚟嘅。後邊仲有個平台可以儲物，可以放好多嘢嘅。咁2間房啦，同埋廚房都可以出到嚟呢度嘅。最後睇埋個廚房，有工人套房、洗手間。呢個長形嘅廚房啦，直出頭先嗰個平台。呢間業主急走，有埋車位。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歡迎隨時幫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